好啦，而家就表演呢個六壬神棍所自己自稱嘅水溝油俗語話水溝油溝唔埋㗎嘛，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常識上嘅錯誤嚟嘅。水同油咧可以短時間咧，因為分子嘅聚合咧係會溝得埋嘅。我而家就做俾你睇而家唔係喺壇啦而家係喺廁所呢碟係油，呢碟係水，加啲水落去。就係咁溝啦，揾腳趾都得嘅，睇清楚，因為快速攪動嘅問題咧，啲水同油咧就短時間就凝聚咗，因為油變成一個小分子，水變成一個小分子咧，喺起泡嘅狀態咧就好似溝埋咗咁，但其實咧就並唔係嘅，呢個只係一個物理互相滲透嘅現象，你擺一陣間咧，佢就會自然咁樣分開㗎啦。呢啲絕對唔係法術，呢啲只係一個好普通嘅物理現象，或者你可以叫佢做魔術，但係絕對唔係所謂嘅法術，絕對係一個騙局。